家千祈唔好以為我去咗沖繩或者歐洲啊！你睇下我俾海風吹到呢，帽都跌啦。身後咁靚嘅海，望一望，哇！四圍又好有歐陸風情喎。呢個咁靚嘅海同埋充滿歐陸風情嘅地方，其實係非洲大陸啊！呢度係納米比亞嘅呂德里茲，位於納米比亞嘅西南部，毗鄰大西洋。其實早喺1909年嘅時候，有人喺納米比亞嘅呂德里茲附近發現咗鑽石喎。咁呢一個小鎮因此繁榮起上嚟啦。咁呂德里茲呢，亦都逐漸發展成為一座旅遊嘅港口啦。要講到呂德里茲入邊最有特色嘅建築物，就係呢一座帶有德國風格嘅哥德式教堂啦。小教堂呢，就建喺一座小山丘上面，望住一個180度嘅無敵大海景，睇埋個日落，景色非常之靚啊！教堂呢，每日只係開放1個鐘，我哋嚟到嘅時候其實已經係黃昏啦，啱啱就撞到教堂閂門嘅時候。教堂嘅管理員好好啊，知道我哋遠道喺香港而嚟，咁所以就延長咗個開放時間，俾我哋參觀一下呢間小教堂嘅內部。教堂雖然唔大，但入面每一塊嘅彩色玻璃都非常之精緻。呢啲彩繪玻璃係專登喺德國運過嚟噶。玩咗成日，個肚都有啲餓啦。嚟到呂德里茲呢個沿海城市，當然唔少得要去食海鮮啦。開餐啊！呢一個就係納米比亞呂德里茲當地產嘅生蠔啊！我哋而家要食晒佢啦，睇下咩味嘅先。納米比亞海域水質清澈，孕育出極為鮮甜美味嘅生蠔啊！呢度嘅生蠔偏牛奶白色，口感好 creamy， 鹹甜適中，海水味又唔會太重，超容易入口啊！擠少少檸檬汁就已經好好食啦。呂德里茲另外一個特產就係龍蝦，呢度每年4月都會有個龍蝦節嘅，一場嚟到，梗係要試下呢度活捉嘅龍蝦啦。呢度嘅龍蝦雖然唔好睇佢細細隻，但有幾彈牙嘅喎啲肉。我哋仲試咗其他龍蝦嘅菜式同納米比亞嘅鮑魚。好抵啊！你估下頭先食咗咁多嘢，又蠔啦，又龍蝦啦，又鮑魚啦，係幾多錢？其實頭先呢一度呢，只不過係港幣700幾蚊咋，就已經係有2個人食飽飽嘅份量啦。飲杯。呂德里茲嘅海鮮咁好味，食一餐又點會夠喉啊？第二日我哋嚟到鎮上面另一間好出名嘅海鮮餐廳食晚餐，餐廳嘅裝修好有地中海風情，價格仲好親民添，同琴日成個氣氛好唔同。今日呢個係輕鬆好多，餐廳職員好主動推介佢哋嘅招牌海鮮燉鍋，海鮮鍋由活捉嘅龍蝦、大蝦、蜆同埋石斑魚燉製而成，海鮮嘅精華落晒啲湯入邊，好味到汁都撈埋啊！當然唔少得我最中意嘅生蠔啦，最緊要係咩啊？7蚊一隻咋，喺香港真係完全食唔到噶，又新鮮。總結呂德里茲俾我嘅感覺，呢度係臨海嘅度假勝地，同時係海鮮愛好者嘅天堂。如果你同我一樣，想感受下咩叫蔗齋嘅價錢、燒鵝嘅味道，喺呢個小歐洲享受下度假嘅感覺，不妨好似我哋咁喺呂德里茲嘅海邊住返2晚，輕鬆下食下好嘢，再繼續行程啦。